咁有同學仔咧，今次咧就問呢一條，佢就話 A 同 B 咧就係呢兩個坐標啦，咁跟住 K 係大過16，跟住就話 O 係 origin，跟住 OB 咧就係中線哦 OAC，跟住又話 G 咧就係 central OAC 啦，H 就 ABG，咁啊問你 G 嘅坐標，畫個圖先啦，唔知講乜鬼嘢。好，咁啊首先咧0K，K 係大過16嘅，高啲啦，呢個叫 A。跟住咧，佢就話係-20 16，-20 16呢度到啩？咁呢度叫冇咁遠啦，B 啊，-20 16。跟住咧，佢就話咧，OB 咧就係 OAC 嘅中線，中線呢條係，你可能咁樣啦，長少少啦，咁呢度一半一半，好，咁呢個係 C。好，跟住咧，佢話 G 咧就係 OAC 嘅 centroid，OAC 嘅 centroid。咁即係話，轉頭嚟啊，跟住 H 搞咗呢個先啦。咁我揾咗個 C 點先啦。C 點嘅話咧，咁因為你當呢個 C 點嘅 X 逗號 Y 啦，咁啊咧 C 就叫 X 逗號 Y，咁跟住 X 加0除2咧，就等於中間嗰點嘅 X 坐標，咁所以就-40啦。咁啊 Y 坐標都咁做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個 Y 咧就會等於32減 K，咁所以 C 點有啦，就係-40，32減 K 先。好，咁呢度改翻先，-40，32減 K。好，咁跟住咧，佢因為同我講係要 send 咗，咁誒呢度呢條咪就係其中一條嘅 median 咯，我揾多一條 median 咪得咯，咁啊呢度咪容易搞咯，呢個一半。一半啊，大約係呢度啦，OK，呢度係0 K over 2，咁所以你射過嚟呢度，咁就一半一半啦。好，咁啊睇下先啊，呢個叫咩名啊？呢個叫 G 點。好，咁啊揾呢個 G 點嘅坐標，哦，咁又原來又簡單嘅啫喎，因為咧你知道個中線咧係有2:1嘅效果嘅，咁所以咧其實咧嗰個點其實都冇得用嘅，OK，咁不如我就唔好要佢住啦，費事個圖咁亂啦。咁其實我知道個 G 喺呢一度，佢有2:1嘅效果，咁就已經得啦。咁所以個 G 嘅 X 坐標就會係呢個 X 乘對面嘅比例，0乘1再加就係-20就乘2，呢個 X 坐標係乘對面比例，跟住除翻佢哋比例相加，即係1+2。咁跟住另外一個咧就係個 Y 坐標啦，乘對面比例0乘乜嘢都冇噶啦，跟住就1+2。好，咁所以個 G 咧就有貨賣啦，就係咩-40 over 3，同埋呢個係32 over 3。好，咁啊 A part 咧就已經完成啦。咁啊跟住咧就去到 B part，B part 叫我揾 H，H 係咩嚟㗎？A boy G 嘅 A boy G 呢一個，其實用咩顏色包嘅？紫色。好，咁啊到呢一個嘅心 awful center，咁啊呢度飛過去先啦，飛過去，唔得喎，唔得喎，唔得喎，ABG，ABG，睇清楚啲啊，好 ABG，好睇下先啊，有冇啲咩坐標都冇喎，哇，咁啊真係要大工程啦，咁我就叻個 H 咧，就叫做叫咩話 IJ 啊，A B C D E F G，D E 啊，CD 啊係是但啦，咁我就叻個 H 叫 CD 啊，咁如果 OK 嘅話咧，咁你呢一度射過去呢一度，咁個斜率咧
就會係垂直嘅，垂直嘅。咁所以啦，呢條線嘅斜率同埋呢條線嘅斜率，咁啊，我寫喺下邊啦，呢條線啦。咁而家呢個係0K，嗰個叫 CD，咁就 let H 咧就叫 CD。咁所以 Y 坐標相減，X 坐標相減，再乘翻呢條線嘅斜率，呢條線嘅斜率，喂，全數字嚟嘅原來。咁呢個係16減0同埋-20減0，16減0同埋-20減0，就係都要負一。哇，揸執啦，D over K 呢個係 C，呢度係4 over-5等於負一。咁所以暫時就計咗 D 減 K 就會係掉晒過啦，就會等於係5 over 4嘅 C。咁咪 equation one 先啦，擺住佢先。咁跟住再做多個就 B 啦，B 肥佢啦，B 肥過去，咦？B 肥過去，G 肥過去，G 我冇，G 我都有嘅，邊個肥過去邊度咧？算啦，我 G 肥佢啦。咁呢度係垂直啦，圖片只供參考。咁所以 AB 嘅斜率咧就會等於乘埋呢個 GH 嘅斜率咧就會等於負一。咁啊，首先 D 減32 over 3，D 減32 over 3，跟住咧就係 C 減40 over 3，睇下係咪先？唔係，呢個係負嚟嘅。好，就會等於呢個斜率。咁啊，K 減16，零減-12，K 減16，零減-12，會等於負一。好，咁啊，揾啦。呢度全部乘3先啦，冇阻住。3個 D 減32，跟住3個 C，跟住再加40，即係上面分子分母都乘3。咁呢一度就係 K 減16，跟住呢度係20，呢度係負一。好，咁啊，執靚靚先。嗯，咁即係呢度我計咗 D，我計咗咩先啦？我計咗 in terms of K 嘅，係。咁我計咗個 D 先啦，我掉個 K 過去，俾咗運。擺落去呢度，好，3個5 over 4個 C，再加 K，再減32，咁跟住就，哇！嗰啲嘢全部掉晒過去，大單嘅。再乘以 K 減16，跟住呢度咧就乘20啊，60個 C 再加88就等於負一，掉上去負60 C 減88，咁呢度咧就乘3啊，15 C over 4，跟住再加3個 K，再減32，再乘以 K 減16。而家要揾 C，要揾 C，唉，是但啦，照食咯。15 CK over 4，跟住就係16乘呢個就係減60個 C，跟住3K 乘，跟住就-32乘-32，512。好，而家要 C 做，誒，C 弱咗喎，C 弱咗喎，C 弱咗就好咗好多啦。咁我掉晒去右手邊啦，係嘛？掉晒右手邊，15個 CK over 4就會等於-3K2次，跟住 K 有幾多個？-48減32，-80個，即係變咗正80個。跟住數字，8，喂，-800就再減512。
-1312，咁叫核突啊！啊，咁啊，掉埋落去，咁即係話上面打個四字，成唔成啊？唔成啊？跟住 over 下面就係15個 K 咯。哇，師弟呢嚿嘢五鬼樣數，唔知咩數嚟㗎？諗我度過大哥，呢啲係嘛？只可以叫靚少少啲數先，掉俾人哋做啊！好咁啊，我有 C 啦，咁即係我要揾個 D 咁埋去啦。咁即係 D 咧就會等於做得唔知係嘛？Mova 4呢嚿咁嘅機嘅，跟住再加 K。好，揸執啦。咦，咁啊呢度約咗好啲啲啊個 D，四同四約，咁呢度得翻1/3。咁啊3K，咁呢度咧就係-3K 2次加80個K，再減1312。咁呢度加 K 嘅話咧，咁我呢度想變3K 就加3個K 俾佢。咁所以個 D 咧就咁樣。有冇 check 嘅咧？我代數咪得咯。轉頭代-3K，跟住再係加83個K，再減1312。好，咁呢度咧就要用 token check check 啦，買嘅少都唔知啱唔啱。咁啊，代咩話？代 K 係代 K 係一啦，試下代 K 係一。咁代 K 係一嘅話咧，咁即係我而家係撳呢3嘅 awful center 揾翻先，G 係-40 over 3，跟住32 over 3。好，咁我就撳 program 啦。咁呢度我冇 show 畫面俾你睇啦。咁你自己撳啦。咁撳翻 program 8得噶啦。0+1i，跟住-20加16i，跟住係-40 over 3，跟住再加32i over 3，出 ICOC。科夫聲大人。好，第三個，哇，咩鬼嘢啊？咁我就會出98-988 over 3，同埋-1232 over 3。好，咁我成日懟落去啦。-988 over 3係咪呢個？如果懟 K 係一喎，懟 K 係一，試下先啦。-3加80減1312，跟住就乘4，跟住除15。OK 喎，啱喎。下面咧-3加83，跟住減1312，跟住再除以3，1232 over 3。我自己 check 數咧就啱嘅，我繼續去啦。咁啊，唔知啱唔啱？啱咪寫翻 H 俾你睇先。咁大抽，黐線！H 就係少少咩寫點點。好，咁所以咧就係4-3K 2次加80個K 減131 over 15個K，跟住呢個-3K 2次加83個K 減1312 over 3K。哇，做呢個用咗10分鐘係嘛？係差唔多。好，繼續前進，H 終於搞掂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就話啦，S 咧就喺 OA 上面，OA 喺邊啊？OA 呢度。跟住咧佢就話 GS 就係垂直佢。好，繼續。跟住咧佢就話啦，OAB，OAB，OAB，即係呢一個係會等於 OGS，OGS，OGS 呢一個。好，跟住佢話叫你睇下 OAB 個 tangent，OAB 個 tangent。OK，好，OAB 啊，OAB 個 tangent 啊，咁即係我要揾翻呢點咯，呢個符號咯。咁即係呢度咧就係40咁長，咁呢叫幾長？
呢個係K 減32減 K 咁長咯，咁即係2K 減32咁長，因為你呢個 Y 坐標，呢個 Y 坐標，好咁所以咧呢個 tangent 嘅 OAB，tangent 個 OAB 係咯，好繼續 tangent 個 OAB 咧就等於40 over 2K 減32，好咁啊同我講呢度都係喎，哦咁呢邊咪就係32減 K 啊，係嘛？去到 S 唔係喎，去到 S 喎，去到 S 啊，S 啊，即係我揾翻 G 嘅坐標，哦 G 嘅坐標係32 over 3呢度呢一橛就係32 over 3，打橫咪就係 G 嘅坐標咯，哦咁即係呢個係40 over 3，咦咁呢度又聽仲有得嘅喎，咁所以咧呢嚿嘢其實又係等於32 over 3 over 40 over 3，好啱啦，好咁啊。呢個唔知使唔使寫，其實即係如果你寫得好少少咁，咪聽着個呢個叫咩？唉，又唔記得咗佢叫咩咩？上去睇下，呢個睇，叫做咩？OGS，OGS 就得係32 over 3 over 就係40 over 3，咁所以呢兩個係一樣嘅，OK。咁啊，因為呢兩個一樣，咁啊，所以40 over 2K 減32就等於32 over 3，40 over 3，係咪屬於呢嚿嘢？0.8啊，咁啊4 over 5啊真係，咪掉啦係嘛？200就等於8個 K 減4乘32負一200，掉過去200加一200，3200等於8K 除8，41。好，咁啊繼續，K 都係41啦，繼續去，跟住咧，跟住 AH 係咪垂直 GH？哦，咁呢度係數分嘅係嘛？A 咁 A 我知啦，A 係041啊。好，跟住個 H，大單懟翻個41落去啊！咁你撳計數機啊，你我自己因為掃唔到畫面，二次跟住加80乘41減1312，跟住就除4，跟住除15再除41，負5 over 4。好，咁跟住就到呢一個啦。負3乘41嘅二次，再加83乘41，再減1312，跟住再除以3，再除以41，負24。好，咁啊，check check 呢個先。如果呢個你已經知道呢一個係41啦，我再拍多次個 program 先。program 拍0加41 i i c o， 哇，睇下先 program 先。i 負20加16 i，跟住係負40 over 3，再加35 i over 3 i c 咦計錯數喎，計錯數喎，應該係負20 16喎，應該係負20 16喎，計錯數，算啦，有 K 代1，睇先，有 H 啊嘛，H 係，計錯數，計錯數，我計哦，撳計數機咧，應該係負20 16喎，冇拍多次機啦，咩事？負3乘41嘅二次，再加80乘41，再減1312，乘4除
12再除41，咦係喎，珠算又啱翻喎，-20先啱喎，珠算點解咧？我舉咗去邊度啫嘛？唔知喎，珠算好在有撳計數機啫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咧又再撳多一次咧，又 OK 翻喎。咁啊，-3乘41嘅2次，再加83乘41，再加1312，再除3，再除41。誒，擋斜啊！好再拍多次啫。好，咁啊，係咪會-24喎？誒，會-24喎。誒，就你鬼啊！喂，再嚟一次啊，take two 啊，sorry。-3乘41嘅2次，再加83乘41，再減1312，除3除41，-24喎。誒，我仲係點解會寫咗16嘅？誒，又 check check 先，呢度唔啱都唔使知落去下邊。program 4再嚟一次啊，呢度0加41i。呢度真係唔好意思啊，記得 show 畫面添。原來我以為做呢啲數唔使博嘢添，點解呢啲着數啫？I C O -20，喂16喎，16喎，咁計數機係其實睇個樣都好似喺上面啦。咦？點解錯曲寫多咗個負唔通咩咯？而家個 D 出事啊，個 D 出事，個 C 人冇事嘅，加 K 係啱嘅。加 K。哦，呢個係三，呢個好在一嗱，呢個又 check 數成功啊，好在呢一個係加 K，咁我通分冇嘅時候咧，就應該係咁樣，咁所以咧，哇，咁你好多冇嗰啲咁嘅。好，咁我再嚟一次，83乘41減1312，跟住再除3，再除41，喂，17咗喂，哦，因為呢個唔係83啦，80啫。咁呢度咧就80，誒仲話代一失敗咗添，於代多個啦，仲話仲啱啱好代一 OK。好，再一次啦，80乘41，跟住再減1312，跟住再除3，再除41。點啊？好，咁呢啲咧就係計數機救命啦。如果唔係真係哇大到咁個數，咁所以咧終於錯翻啦，應該係16啦，又救得翻啦，又唔使死。好，跟住 AH 搞掂，仲有咩？要咩？AH 同埋 G 啊，G 一定係嗰點啦，OK。咁應該呢度咧就應該係垂直嘅，咁唔係垂直嘅話咧，其實調翻轉咧，呢度應該係 for 你 check 數喎。咁啊，好在我有第二個，咁我試下 AH 嘅斜率啦，乘以個 GH 嘅斜率。好，咁啊，懟落去啦。41減16，跟住0減-20，跟住再乘以呢個係 H 之後16減32 over 3，-20減-40 over 3。好，唔計數機嘅啫，呢啲冇乜特別。咁啊，呢度咧就係41減16就係25啊，呢度係20啊。呢邊咧，咁啊16減32 over 3，跟住就隨意開括-20加40 over 3。好靚啊，-4 over 5啊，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-1啦，咁所以就垂直，咁所以呢啲咧就應該擺明係 for 你 check 數用嘅。好，last 咁啊，AH 係垂直，GH 睇翻個旁邊度先，AH 垂直，GH
What？唔知喎呢度 AH 上隻 GH 都個圖都錯晒㗎啦已經。啊，頂住先繼續。跟住佢話 OAC 個 centre，OAC 個 in centre 咧就係 I 啊，跟住問你 OI 幾長？好，OI，哦，咁即係我要揾 I 嘅坐標，in centre 坐標。唉，咪用公式啦，不如我會分想做呢個零零，呢個係041，呢個 A，呢個 O，OAC，C 係有嘅，但 C 啊揾埋先啦，C 就係-40，跟住嗰個咧32減41，唔好440，呢個係 C。好，而家要揾 in centre，in centre 其實係可以有公式嘅，咁我睇下可唔可以兩個都教晒啦，而家有時間。啊呢啲做唔做到先？有呢個我知喎，聽盡啊嘛。嗯，而家想揾呢個距離，而家想揾呢個距離，咁即係 O 射過去，嗱冇話一定直線嘅呢度，因為唔好影響你哋，唔知幾高，可以知道嘅係嘛？睇下先，呢個係半徑，嗰個角度有，啊直接揾咗個半徑先啦，係嘛？咁啊用面積等於面積嘅方法啦，咁即係話咧呢度基本上咧就拆開三個原顏色啦，顏色其實直接揾咪得咯，喂，你都有晒坐標。好，呢度有三個形，咁你可以用 OC 乘 R 除以啦，再加就係呢個叫做冇名嘅喂，咩 OC 乘 R，OK OK，咁啊 AO 又乘 R 除以啦，跟住再加 AC 乘 R 除以，咁你就計到呢嚿嘢嘅面積啦。呢個三維面積點計？咁呢個高係幾多？41啊嘛，個高喺呢度咯。咁咪即係40咯，掂唔掂？咁所以咧，呢個就係41乘40除以1。咁你周界啫嘛，係嘛？咁你 OC 幾長？咁撳一撳計數機有啦，41係咪？知啊，9嘅二次加40嘅二次，係咯。咁你 OC 嘅話咧，就係40再加9嘅二次再開方，就係41。咁啊，OA 咧就有貨買啦，就係咦又係41喎？咦唔通揀邊？好 AC 啊，AC 就會係啦，40嘅二次，再加就係41減負9嘅二次，好42次加52次，開方。哦唔係喎，咁呢個開方核突嘢4100，我按咁核突嘅，真㗎。上咪寫錯咗先。咦負9啊？你講真㗎咩？負9喺下邊，個 C 喺下邊，咁即係幅圖係畫錯咗喎。睇下先啦，41。又如果畫啱圖會唔會容易計啲啊？
我頓過三文嗰邊，頓國三角形，跟住佢同我講咩啊？睇下上面嗰個牽示有冇先？AH 同埋 GH 係垂直，唔知係唔知係咩嘢？好，揾唔揾 R 啊？定係直接揾個坐標就算啦。咁核突嘅，我揾到 R 都要揾呢個高。嗯，算啦，直接揾咗 R 嚟嘅，唔好煩。OK，唔嘥時間。好咁啊，如果你揾到 R 嘅話咧，咁你揾埋個角嘅話，你咪錯到呢個長度咯，係咪？因為呢個長度你有啊嘛，咁樣你爭個 Y 坐標啫嘛，係咪？咁你因為呢個角度你有噶嘛，係嘛？tangent theta 唔知，有啦有啦有啦，係啦。咁你可以揾呢個長度嘅，揾到呢個你咪知呢個長度咯，咁你咪知道嗰個 I 嘅 x 同 y 坐標。咁如果唔係啊，直接啲啦，直接啲嘅話咧，咁你嗰個有條公式嘅，就係你想揾佢 x 坐標好簡單，你就將呢個零咧乘對面比例。哦，快得，將呢個零乘對面嘅比例，個比例即係長度啦。OK，4100。好，咁跟住咧再加呢一個就係41啊嘛，係咪？呢個都係41。咁呢一個 x 坐標咧就乘對面嘅比例，咁即係有零乘41冇咗。跟住到呢個 x 坐標就乘對面比例-40，就乘41。好，跟住加晒佢，除翻佢哋嘅總長度，即係周界。咁即係41加41再加開科4100。係咯，係咪揾錯咗啊？我咁核突嘅，你嗰個 AC 個長度，如果佢係正九又靚喎，都唔 K 係41啊嘛，32減41，32減41，係咯，點解咁弱嘅？我哋繼續去啦。啊，唔係喎，少咗最後咁計數機都好似係乜嘅數。咁冇理佢啦。咁即係-40乘41再 over 2乘41再加開方4100。咁呢個啫就係個 I 嘅 x 坐標。咁啊到嗰個 y 坐標啊一樣咁做啫。咁呢個 y 咧就乘對面比例，咁即係唔使乘啦，04開方4100。跟住再加呢一個 y 坐標乘對面-9乘-41，拉屎啊！呢個就41乘41，跟住分母又係周界，乘。好，跟住周界又係41加41再加開方4100，係咪4100？好，咁啊搞掂。咁呢個 I 咧就有貨買啦，唔約咯。哦，呢度有一約嘅，呢度有得約嗰個長度噶，係咪啊？我唔會，你掹100出嚟都係開方成100，你唔會嘅，收皮。呢個你頂我係掹個10出嚟，但係都係入邊開方41，咁核突啊！唔好搞佢。咁啊，到呢邊一樣啫，2乘41再加呢個開方4100，跟住呢度咧負九加41，32個。好，I 有啦。咁啊問你，全部佢問我，I 係咪呢個距離嘅啫喎？全部唔使揾嘅喎，原來傻咗添。原來佢係問我係咪呢個範圍入邊喎？K 係41，咁即係咪14至到21？
點五附近喎。哎呀，做乜鬼嘢我操做乜鬼嘢走去揾 I？OK，好，你翻幅圖先。其實我揾埋啦，OK，唉，都洗濕咗頭，OK。咁我揾埋個 OI 啦，OI 咪就係、你當呢嚿嘢叫做咩好啊？仲有咩英文字母未用啊？呢個叫 P 啊，呢個叫 Q 啦，咁 OK。咁所以 OI 咧就係等於 P 嘅二次，再加 Q 嘅二次，再開方。我撳一撳計數機啦，呢嚿六百有乜中公？負40，跟住乘41，跟住再除以開括弧2乘41，再加開方4100。咁呢度咧就係-11.230475352嘅，咁咪疑似咗咧？疑似有咩唔知咩嘢呢個係？好，咁再加開括弧32乘41，跟住除以又開括弧2乘41，再加開方4100。呢嚿嘢嘅意思，嗯，明睇先啦。呢嚿嘢乘呢個除以呢個，哦，呢個成分求其數先。呢個咧就係8.984378813呢嚿嘅二次80個幾，咁加埋呢個-11.23047352352嘅二次，跟住再開方，咁呢個咧就14.3820234咁喺入邊啦，咁應該佢係冇我咁樣做嘅，咁睇睇咩點做啦。計數機 check check 個 in center 冇錯先啦。program 4第一個0+41 i， 跟住係 C 點，係咪 C 啊？OA 先好，-40減9i， 跟住就係0+0i，-11.23幾，跟住8.943啱晒。好，睇下啦。其實佢想我用咩方法做咧？咦，咁即係又係方法？咦，唔係14.3，你啱。好，而家佢問我 OI 嘅長度，睇下有冇第二個方法做先。哦，我估啊，呢個係一個等腰三角嚟嘅，我調翻咁樣畫啦。估啊，哦，咁可能佢問我揀 R。好，都唔係好等。咁呢個係41，呢個係41。咁等腰三個人嘅話咧，咁你呢一度射過去對面咧，呢度就係直角嚟嘅 CAO。咁所以咧，我終於明佢玩咩啦。佢成日想叫你揾 R 嘅應該。咁所以呢條紅色線咧，其實係有貨賣嘅，因為你成條，咦唔係咯，係咯，你成條你知道係開方4100噶嘛，咁即係呢一度咧就係4100 over 2啦。咁所以我當呢點叫二 set 啦。咁我撳一撳計數機，O 二 set 應該係幾長先？O 二 set 就係41嘅二次減就係4100除4，跟住再開方，二次翻先。咁應該咧 O 二 set 咧就係等於開方656嘅。咁因為你 in center 嘅話咧，其實呢一度咧就係個 I 啦，咁呢個就 R，所以呢個咧減 R 就完成啦。就係 O 就唔係，sorry，呢個快一陣先。咁應該咧 OI 咧就係等於呢個 O 二 set 咧，咁 R 就完成啦。咁有一個問題就係點樣揾 R 啫嘛？咁 R 就用呢條式咯，用呢條式咯。咁用呢條式嘅話咧，咁即係話你 R 就會等於你個周界41+41，再加開方4100，跟住就會等於41乘40啦。
咁所以呢度咧就搞一撳計數機啦，41乘40，跟住除開括41加41再加開方4110，咁你計到咧個 R 咧就係11.2304732，咁所以你嗰個 O2 咪就係開方656減正話我個答案咯，又係一樣喎，14點幾啊！咁啊，我真係咁樣就快啲啊！咁就唔使直接揾個坐標。不過如果佢下次叫你揾坐標，你都做到。好，咁啊，就咁啦。Raymond Sir 嘅做法就咁樣啦。咁啊，到時睇下Oswald 嘅 official 嘅答案係點樣做啦。